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我之前嘅名叫不掂皮筋啦，咁我而家改咗啦，叫幻影嘅，係啦，因為都諗唔到咩新名。好啦，我係就嚟玩最近 Roblox 出嘅新 game，叫做培養花園。咁我已經開始玩咗2日啦，我嗰陣時唔記得同大家拍片，我就發展到而家啦。係啊，哇！呢個竹係我親手種出嚟嘅，跟住係我而家即刻睇下呢度有人玩咩？哇！仲有3秒喎。咁我係最近有啲唔舒服啊，所以係多多體諒啦。咁我而家玩呢個，仲有7秒就換啦，我快啲睇下。我而家我係有諗過咩嘅咯？哇！一個好嘢都冇。咁我而家就睇下蛋咯。喂，呢個係我個 friend 嚟嘅，係 Bluff 識到佢嘅，我都幾新手吓。佢種埋啲嘢啦，跟住我帶大家參觀我嗰個華高樓大廈嗰個竹。我呢個仲長過嗰條咯，應該係差唔多噶啦。唔好意思，咁我同大家講啦嚇。咁呢一區域咧，我諗住種蘋果嗰種啦。跟住咧，呢一區我唔知諗到種咩啊。一區係種西瓜嘅，有西瓜就我見到有西瓜種子就擺呢個位咯。跟住蘋果，呢度唔單止種蘋果嘅，呢度仲可以種咩咧？我係唔知道嘅。樹類型嗰啲可能係芒果啊，嗰啲辣椒嗰啲咧。嗱，呢個位唔好意思，呢個區域係我嘅寵物食嘅。係啦，我而家掹一條俾大家睇下。攞出嚟先，唔好意思。呢度啦，呢個係食嘅。嗱，見到啦。跟住呢個鹿咧都食嘅。跟住我個貓咧，嗱呢度，嗱佢都食嘅，所以我齋種蘿蔔得㗎。食啦！呢種花我就係唔知，我係賣走佢先。嗱，嗰啲竹係喎，仲有區域未同大家講喎。哇，差1000幾。好啦，咁呢度係寵物嘅地方啦，跟住呢度係種南瓜嘅，有南瓜我就補啦。呢個位係我都唔知啦，可能會之後會種啲嗰啲辣椒啦。呢個位係南瓜，跟住呢個位係仙人掌嘅。呢個位同大家講咗西瓜啦。呢個位暫時仲未有諗到，呢個位係會種蘋果同埋芒果嘅，跟住呢個位係種晒竹啦，係啦，就咁啦。有呢個位同埋呢個位，我係未諗到嘅，所以哇，600幾蚊啊！我需要 monkey 啊！哇！我而家敷佢啦。咦？Ray egg
2個鐘，2個鐘。我哋參觀下人哋嗰啲竹，睇下人哋嗰個竹幾大，同埋發光㗎。我而家睇下佢而家賣啲咩？仲有50幾秒轉啊！咁我係咯，我諗緊呢個係南瓜啦。我而家仲未，我想要種芒果、提子，我係有諗過嘅。我因為擺喺最尾嗰個區域㗎。佢轉就係轉啦。好啦，周圍睇咗係冇好嘢嘅，所以我係呢個 game 都唔知有咩好做。我哋參觀下人哋嘅啦，有鳳梨，哇，發啊！士多啤梨，佢揀士多啤梨。哇！呢個士多啤梨種得好大咯。我哋試下呢隻嘢啊！我哋放喺邊好？哇！咩事 ？cancel，唔好放住。哦，係我擺咗個蛋喺度，我係擺喺角落位。Yes。咁呢個做乜㗎？你而家睇下佢賣咩先？嗱，有病菇啦！啱啱唔知做咗，啱唔知卡住咗，跟住冇得病菇咋，得個竹咋。我哋快啲返加頓度。哇！冇位啊！呢度3個，哇卡！我梗係要鬥大、鬥長啊！我哋係要，哇幾咩？呢度仲有位。OK。哇！幾大？我哋之後先收成啊！跟住呢個，哇！呢個竹勁喎！哇！夠，我覺得可以長過。我覺得有機會可以長過我最高嗰條。我哋之後先收成，勁喎！我想知道呢個咩嚟嘅咧？燈塔，我就嚟搶嗰條啦！哦，唔好意思。睇下人哋嘅仙人掌，睇下人哋嘅病菇。哇！咩事啊？出晒位。你爬唔爬得㗎？我爬得嘅。我可以做跑號啊！呢個。不過好難咯，我想講。好，哇！佢點收啊？咁樣，
人哋嘅病煲。我哋睇下，哦，仲有1分幾秒啦。喂，有 coconut 嘅，哇！好彩見到你一次。我哋試下將佢擺喺呢度，不如幫佢浸水。OK， 哇，好長啊而家。好長啊！哇，不過佢嗰支好似長過個碌。我而家睇下呢度有咩買啊 ？Show me a good job。哦，2個買。跟住冇啦。呢個我嘅。咁長，我哋返去嗰個呢度。哇！時間啱啱好。Coconut 得1個咋？好，轉咗。冇一個好嘢，佢咪真係轉咗啊？佢真係冇好嘢喎。平時有賣嘅病煲，今次都冇。呢度冇嘢睇啦。咁我哋返去Garden啦。人哋有水塔喎。取消。哇！呢個人幾〜我哋行過去睇下，佢支碌幾長？應該唔夠我嗰支長。哇！黐線，咁長，同佢一樣高啦，差唔多嘅話。點解落雨啦？喂，仲咁慢嘅。冇啲西瓜種晒出嚟嘅，跟住，因為我唔知做咩啦，有位㗎，佢係有2個位，我哋收成一下仙人掌，不如，我睇下我而家我喺排行榜排第幾？排行榜，咦？呢條友想加我。好，接受啦。哇！我排第3名。fit 啊！哇靠！撳錯掣啊！唔好意思，都15歲啊。係時候餵佢哋啦。食嘢啦！喂，要唔要啊？要就停喺度啦。哇！呢個都算大喎，呢個食咗啦。OK。哇！條碌嘢咁長嘅，人哋仙人掌長，我就係病煲長。真係轉啦！好，快啲去 sit 嗰度睇下轉咗未啦。我仲有1分幾秒 ，OK，夠鐘嘅，可以夠嘅。
我而家參觀下人哋嘅。呢個係 Taiwan J666嘅，哇！仲晒士多啤梨，跟住呢個係 Coconut， 我知啦。跟住係個咩花啦，病菇、番茄，哇！種番茄，蘋果冇咯喎，得咁多啫喎，都 OK 啦。喂，唔生高啲，喂，係咪一定要食晒我啲水啊？唔夠再買啦，周圍淋一下啦。又唔淋，又唔高啦，唔得，我一定要用呢個 ，yes。咁佢可以自動生長，佢冇得鏟咯喎，哎呀死！喂，轉啦轉啦轉啦，會又有？賣咗佢，賣咗佢。佢究竟有冇高㗎？佢都冇高嘅。咁我哋暫時呢個位就係孵蛋。哇！我佢生尾嘅50%價錢都 OK 啦 ，OK。哇！人哋啲樹生到咁樣，佢嗰個轉咗呢度，我睇下，佢有冇啲稀有嘅？冇稀有喎，暫時嚟講冇嘅，所以休息。Cares 叫咩頭啊 ？Fish， 跟住呢度 Grow all Fish， 我靠！跟住呢個都買下，係咪先？有好嘢就買嘅，冇好嘢，有呢個都有。好，佢唔生嘅喎，只要咁樣。你種多啊！佢係唔生嘅喎，生高啲。我想你生高啲，生咁矮。哇！有啦，我係要到收成時期，呢個唔可以買啊！咦？哇啦！我攞咗最長嗰條啊！人生做得最錯嘅事，
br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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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 啊！救命 ！no 係呀，呢可以流㗎嘛？咦，廢啊 ！Let me see。點解會咁㗎？咁我哋不如睇下佢可以賺到幾多錢。嚟啦，拜拜啦！哇，勁喎病菇，好長。喂，有補貨，有機會中到大啲嘅，長啲嘅咯。我又返嚟啦，唔好意思啊。What the？ 唔好意思。我冇位中啦，哇幾多？我仲有6條啊！收晒先。有位得啦。喂，我第場個碌又冇咗，鬼啊！黐線！第二場個碌又俾我收咗。第二場個碌係邊支啊？呢支？咦，唔係喎！我而家啲病煲係可以細到爆㗎咯。我第二場個碌呢？我唔見咗，鬼咩？我明明可以留最長嗰條啊！哇！我咪賣走咗啊！哇！有病 ！Let me see，OK 8個。咁我哋而家賣走啦。咁我哋而家係 sell， 再見啦！我啲病煲。我7000幾都幾賺得，7000幾好賺得喎喺度。哦，應該係Come back。蘿蔔就有存貨，喂！落雨啦，唉，嘥我嘅。我而家係冇一碌係長嘅咯，呢度最長嘅都係呢條啦，唉，咩啊？太傷心啦！我哋睇埋最後一波啦，我有啲嘢做。就換間個位。袁生。十幾秒。換啦！換啦！喂，有。OK，快！最後一波，呢個最後一波。
啲樹就擺喺度啦。好啦，咁夠啦，到今日同大家玩咗好耐啦，係啦，25分鐘啦。好耐未出片啦，全都唔得閒。係啦，咁下集，咁喺今集就係晚影。好，各位觀眾，再見，記得訂閱 like 我呢條片。好，拜拜。